但係 Wiley 廢話突發，今日想講一講咧 Charlie Kirk 嘅死啦，同 Jeffrey Epstein 嘅 file disclosure 嘅關係啦，同埋佢太太 Erica Kirk，OK 有啲咩古靈精怪嘢啊？咁最後咧成嗰個宏觀咁樣睇啊，咁其實原來4個月之前咧已經講過啦，第一槍手 Robinson 咧唔係嗰個真正嘅槍手嚟嘅。咁如果睇翻以前 JFK 咧一樣，佢第一個槍手啦 Lee Harvey Oswald 都唔係啊。咁我而家慢慢解釋下。如果有前車可鑑嘅時候咧，就更加容易解釋啦。如果唔係第一個槍手嘅時候依家第二個槍手都要再澄清翻，因為我第一個槍手咧佢應該係正面射擊，但係一個後生仔嚟嘅啫嘛。21歲冇受過軍事訓練，又用埋一個咧係一戰時候阿爺嗰支槍，有好多唔合理㗎。你拆咗之後又要係天台組裝，你點樣爬上去咧？係咪啊？你爬咗上去，你即可以一槍斃命，冇可能嘅，其實成件事。即係佢已經組裝支槍已經需要時間啦，佢又冇受過軍事訓練啦，去咁遠100碼外咁樣一槍中頭冇可能。同埋搞笑就係我點解話會有第二槍手咧？就個彈道唔係喺前面射中個 Charlie Kirk 噶嘛，喺側邊噶嘛，所以就話咧有第二槍手。嗰一次咧就係頸嘅右上呢個 entry wound， 然後 exit wound 就喺呢度嘅左下啊嘛。但係今次咧精彩就係咧，唔係應該話精彩，應該有新嘅片段話俾你哋聽咧。個彈道咧就唔係 entry point 喺個右頸後啊，其實係喺右頸下，或者話右胸下 ，OK， 然後就左邊出嘅，咁一個新嘅證據。同一時間有 Jeffrey Epstein 嘅 file 啦，同埋又再睇翻1個月前咧，即係喺老外嗰邊咧討論得如火如荼，即係 Erica Kirk 咧係一個 happy widow 即係佢都唔似一個真係啱啱死咗老公嘅太太咁樣樣。好快就復原，好快好開心咁接收間公司，好似升個職咁樣樣。咁因為太多嘢講啦，今日可能講3個鐘都得嘅，我仲有能力去濃縮。好，首先一樣啦，時間關係咧，我縮細咗自己先啦。縮細好啦，其實今日咧就係要討論嘅圖咧就係一幅好大幅嘅呢。咁但係我就係先從 Charlie Kirk 呢度講起，然後講佢老婆。而家咧 Candace Owens 啦咁原來係一個前應該係 Turning Point 嘅聯絡主任啊，咁辭咗職噶啦。但係每一下發炮咧，其實都對準 Erica 噶。開頭咧我諗住，人哋都死咗老公啦，唔好咁樣追住人啦，咁我就冇理到呢件事嘅。但係因為正正咧，依家唔係有第二槍手啦，依家應該有第三個唔單止係第三個，唔係獨立嘅，應該係一個團體嚟㗎啦。總之我簡稱叫做第三槍手嘅時候咧，我再睇翻佢老婆一啲好異常嘅嘢，然後再揾翻咧同 Jeffrey Epstein 非常之有關係嘅時候咧，咁你當我係講一個故事啦。因為始終我係冇可能有實質嘅證據㗎嘛，我哋邊有實質證據嘅啫？就算我講到係 Jeffrey Epstein 係屬於即係以色列嘅情報網，係一個 spy，係一個 intelligent agent 都好，我都冇證據㗎嘛。我查翻 Candace Owens 都冇嘅其實。只不過好多個推敲，咁但係你而家就信唔信嗰個推敲啦？同埋你會將佢提出嘅合理疑點成合理疑點咯，然後你繼續咧去尋根究底啦，就唔係話連合理疑點你都唔覺得係，你就會講呢個係純粹你猜啫。咁你嘅意思就係呢個係唔合理疑點，但係你冇解釋點樣唔合理法喎，然後最後就句號乜都唔做。咁我就唔想係咁樣樣嘅，咁我想解釋翻俾你聽咧，點解嗰個係合理疑點？最主要就係 Jeffrey Epstein 嗰啲 files 都係咁爆嘅時候咧，其實原來有好多千絲萬縷嘅關係係解得通嘅噃。你睇我喺度畫埋 UFO 好誇張啊！所以點解我話一講3粒鐘就咁解？不過唔緊要啦，盡我能力咁講啦。首先從何說起咧 ？Charlie Kirk 咁我揾咗係有成10段片慢慢播嘅。即係由 Charlie Kirk 一路咁樣係散開去咁樣去討論。咁佢一講就講啦，佢話係俾即係以色列特工殺嘅咁嗰時覺得係咪啊？嗰時仲未將 Jeffrey Epstein 嗰啲 files link up 嘅咁陣間我會將 Charlie Kirk 臨死前2-3日嘅説話或者之前講嘅嘢咧，可能成為一個好強烈嘅動機，有可能招致自殺身之禍。咁你係未有直接證據㗎啦，你當係聽故事咁聽先啦。咁應該係呢個遠鏡嚟嘅，未必最清楚。佢話咧，連對方嘅特工或者對方嘅兇手咧，當係第三槍手啦或者第三刺客咧，都影到。佢話睇下佢呢個咪咧有冇爆到喎咁當然呢段片係唔清楚嘅。咁所以你會一頭霧水嘅，可能都好似我咁樣，當初一睇嘅時候冇乜嘢，點睇到啊？睇唔到啊！一爆 ，OK。
嗱，你睇唔到有啲咁遠，好難睇到有異樣嘅。好啦，呢個埋啲啦。嗱，佢話 check the trajectory， 即係個彈道啊。你睇下個彈道，其實最明顯係反而件白色衫係扯咗上去。呢個係一個決定性嘅一個證據嚟嘅，可以話係。都係嗰句啦，我哋依家唔係有一個鑑證嘅證據，即係我哋唔係落場去檢證啊嘛，鑑證唔係啊嘛。但我哋而家純粹係睇嗰個嘅 video 嚟講咧，嗰個彈道係好奇怪啊！今次咧就係由下向上嚇睇一睇，咁好可能咧就係呢支夾咪啦。睇唔睇到？你見到有呢個 exit wound 啦，係嘛？佢應該會再重播嘅。睇唔到？睇唔到件衫扯咗上去？咁其實講真，當我整上一段片4個月前嗰條片咧，第二槍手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呢個係怪怪地嘅。當時我當係錯一錯嗰下，我陣間會播翻咧係第二段啊，我之前嗰段片啊嚇。講咗唔係第一槍手，因為唔係前面中槍啊，所以而家話有第二槍手嘅時候咧，我哋就話我都俾佢誤導咗啦。佢話係由呢個右上嘅，咁嗰時都真係似嘅都。如果用呢個角度，我哋俾你睇睇。睇住。同埋就睇埋佢嗰個出血量啦，早期。我哋睇睇。即係再初期嘅時候，有啲片係俾人碌咗。咁當然啦，佢而家就話咧，有可能會唔會係戲中戲咧？咁其實佢係綁晒嘢，即係搞晒特效化妝，係一個假死嚟嘅。呢個係一陣間再討論。不過我哋睇下嗰個嘅彈道問題先。嗰陣時候話傷埋動脈嘅時候一紮血啦，咁但係佢你會有嘅意思。好，因為嗰時佢用呢個箭嘴啦，咁我哋都係咁樣去了解嘅啦。咁其實都似啊，個感覺就好似真係咁樣中咗槍嚇，好似係由右上 OK， 然後就呢度左下咁出，好似係咁樣嘅喎。OK 嗱，見到個 exit wound 啦。咁再嚟 ，OK， 見到啦嗱，我咪經，但係咧嗱嗰時我都覺得奇怪，我咦件衫咁樣錯嘅，我諗緊係咪就係因為咁中一中，但係其實你點樣中一中都唔會咁扯上去啫，因為嗰個幅度太大啦。咁唔緊要，因為嗰期時咧我哋而家分析個片就係用呢個啫。咁如果用頭先咧有個右邊嘅角度望過去咧，咁嗰個彈道就好奇怪啦，就絕對唔係一個右上，反而係依家係右下。睇咪到？嗱嗰時因為係咁呢個箭嘴都其實都誤導咗我都以為係呢度。咁佢之後都話啦，好似有個槍手咧喺遠處嗰度企喺度喎，好似係咁樣嘅嚇，遠處嘅又喺右邊嘅，咁啊好自然咧，我哋就會諗會唔會右手邊高處射落嚟咧 ？OK， 咁就忽略咗啦。嗰時嗰件白色衫咧嗰個嘅奇怪嘅物理反應。咁所以我哋再睇翻頭先嗰段片嘅時候咧，係未完㗎嚇。我哋睇翻頭先嗰段片，之前應該喺黎巴嫩，佢有嗰啲係爆炸嘅傳呼機啊、電子產品啊嚇。咁我之前都有解釋過咧，話呢個可能都係即係超越咗我哋現代人或者超越咗我哋所知嘅認知範圍嘅科學啊。佢可以將所有嘅電子產品成為炸彈，變做炸彈。佢唔係預先裝嘢嘅。咁但係佢而家嘅解釋就係咧，穆薩咧就係一個以色列嘅情報機關。咁穆薩我查翻個字嘅意思，真係一個 institute 機關嘅意思。咁呢個情報機關係屬於以色列嘅嚇。咁講真咧，如果你睇翻幅圖嘅時候咧，美國同以色列嘅情報同埋科技都係共用㗎啦。係啊，唔好玩啦。OK， 一家親㗎啦。咁如果係咁嘅時候咧，呢一個嘅科呢度去像 B2 轟炸機咁樣，美軍都可以隨時降落去嗰度，然後隨時去轟炸伊朗啦。咁我想講嘅就係冇錯，呢個咁神嘅科技咧，將電子產品變做炸彈咧，絕對由美軍而嚟㗎啦。但係佢哋互相共用。但係今次係咪就係呢種神科技咧？我覺得唔係喎，因為咧佢係唔係變咗炸彈，佢有嘢射出嚟嘅。咁其他影片嗰啲就會下喺個 AB 膠即係似 LEGO 啲膠咁樣，所以揾唔到彈頭嘅。所以其實而家 FBI 係需要咧，即係盡快公佈，都過咗4個月啦。究竟佢哋個鑑證嗰啲乜咧？嗰時我都喺度等緊嘅。FBI 冇可能唔知嘅，個彈道根本都唔同。依家一樣咯，彈頭咧
未講嘅喎，其實係時間講㗎啦。咁我喺上一段片咧，我都有嘗試解釋俾你聽咧。當我哋講美國嘅時候咧，有正有暗啦，簡單啲啦。咁當以色列嘅時候咧，亦都有正以色列同埋暗以色列啦。正即係正派啦，普通市民咁樣啦。暗嗰一邊咧，即係暗地裏咧，係做埋污糟邋遢嘢啦，係暗中其實控制晒一切啦。咁你會見到其實暗咧一家親㗎啦，因為佢哋嗰啲坦白講係猶太人咧，都係最有錢嗰扎咧，其實嚇死你嘅咁你係咪反猶啊？咁當然唔係啦，我信耶穌噶嘛。耶穌本身喺地上面行走嘅時候就係猶太人，不過殺佢嘅都係猶太人嚟緊敵基督，佢唔係猶太人點做嗰個敵基督咧？點樣扮一個基督咧？佢一定係猶太人先扮到噶嘛。咁所以我哋要搞翻清楚，唔好咁快就話係一個反猶啊 anti-Semitism 咁樣，唔係嘅咁嘅意思嘅，搞清楚。但我而家慢慢解釋俾你聽，我哋繼續聽落去。所以頭先個鬼佬就話咧，呢個一定係穆薩，因為咧佢可以將傳呼機啊、任何電子產品變做炸彈。所以今次咧竟然可以射出嘢嘅時候咧，應該都係穆薩。但我想講應該兩個唔同嘅技術嚟嘅，因為佢見到有人咧係會撳掣 ，OK 喺佢面前敲準時機撳掣，再睇中式衫嘅。咁唔好意思啦，可能要揾段片咧，即係再係放大啲，因為本身喺 shots 嗰度 call 出嚟啦。咁 shots 你知道係窄身嘅咩？個畫面係細啲嘅。咁另外一個鉗就係頭先咩咧？除咗件衫個物理個動作係咁樣由下而上之外咧，就係呢個企喺 Charlie Kirk 正前方嘅人咧，佢左手臂做一個好奇怪嘅動作嘅。咁我冇搞錯陣間咧，佢一喐一下咧 ，Charlie Kirk 件衫就咁樣打彈。咁換句話說，佢應該係。如無意外，好可能係攞個發射嗰一個撳掣嗰個啱啦，時機到啦，喺個 range 之下撳掣。咁然之後咧，我哋試下喺度睇落去啊，因為時間關係唔播晒啦。嗱喺呢度啦，呢度啊睇唔睇到？睇住佢一喐手，嘟，喐手，嘟，喐手，播俾你睇啦。所以呢個位係好鉗嘅，再鉗啲咧就係中咗槍咧，懶係去幫手咁樣咧。係啦，就係講啦，頭先佢嗰個動作就係正 Charlie Kirk 就係嗰一嘢中嗰下啦。如果你話呢個唔係一個合理懷疑嘅時候咧，咁我就會話呢個太多巧合嘞喎。你諗下，第一槍手已經唔係槍手啦，我上次都分享嘅，第二槍手亦都唔係第二槍手啦。咁多古怪嘢嘅時候，你覺得呢個人冇問題？同一時間喎一喐，咁佢就中招啦。Charlie's right side of his neck and out the left side, creating the exit wound. 好，呢個即刻跳咗過嚟就唔係頭先中式衫嗰個嚟嘅，但係你再睇，佢揦咗啲嘢嘅，再睇多一次細啦，你見到佢左手去摸 pat pat 咁揦住咗啲嘢，左手其實係揦咗咩咧？其實喺第一次出片嘅時候咧。都有啲師兄有講過嘅，咁但係我哋暫時放低咗。但係而家咁鉗嘅時候咧，有第三個團體、第三個 assassin group 嘅時候，佢揦咗啲乜嘢？左手，然後放落袋喎，放落袋睇唔睇到？放落袋，咁佢揦咗啲咩嚟嘅？會唔會係嗰啲特別嘅 transmitter 咧、傳送器咧，以至到係可以發射咧？唔知道，即係咁近距離你都唔需要 transmitter， 但係唔知佢攞咗啲乜嘢，定係咪嗰啲鏡頭咧？會影到當中嗰個開槍嗰個兇手咧，咁頭先嗰個係鏡頭，另一個鏡頭嚟嘅。好啦，然後之後咧仲要左手交右手嘅喎，好鉗嘅喎。時間關係一路飛，左手交右手嗰度又喺度再放大俾你睇，其實一早放大啦。見唔見到佢左手嚟當佢撳住 pat pat 先啦，但係佢係揦實個拳頭嘅喎。咁呢個又係一個另一個合理懷疑，佢究竟揦咗啲乜嘢咧？睇唔睇到隻手？拳頭拿住啲嘢 ，OK，grab something， 夾咪咧殘骸，然後放落袋啦。咁然之後咧，呢個中式三個人出現啦，即係頭先開槍嗰個嚟嘅，或者總之係 trigger 啟發咗一啲嘢，將佢呢個嘅夾咪咧係變咗一個殺人兇器啦。咁然後又將佢就話將個 detonator 你嗰個引發器就交俾另一個。咁啊，即係無影無蹤咁樣啦，即係可能類似你喺鬧市裏面，即係俾人哋偷嘢嘅話咧，你第一個偷你嘢嗰個咧，其實好快就將你嗰個手袋咧傳咗俾第二個㗎啦，你永遠都揾唔到㗎。類似係咁樣啦，依家咁所以而家有幾個好鉗嘅嘢，但係呢段片咧唔係最清楚嘅，咁所以咧依家就需要係播第二段片咧，係更加清楚㗎啦。
好，佢呢度咧係重複又重複嘅，咁我就將佢跳一跳。咁所以其實呢個都係好明顯啦，因為如果你係真係由右上咁開槍，個彈道係咁樣落嘅時候咧，你件衫唔會咁樣嘅即係依個角度咧。當我哋而家係向咗個 Charlie Kirk 佢嘅右手邊嘅角度影過去嘅時候咧，就同我當初攞嚟做片嗰段咧就好唔同啦。雖然個位置有啲同，但係今次佢嗰個彈起嗰樣嘢咧係好奇怪嘅，係真係好奇怪。係啦，有可能因為上次 blur 埋佢個樣啦，以至到我唔為意到件衫啦。咁你而家冇 blur 佢個樣嘅時候咧，冇模糊化嘅時候咧，件衫係好奇怪。所以依支咪係有問題嘅一個新嘅殺人武器咁再嚟啦，彈上去啦，又再嚟彈上去啦，彈，咁再播啦。咁而家係將佢慢動作，咁你再睇嗱，睇到啦 ，OK。咁好啦，所以我哋今日咧就解答咗咧係第一部分，即係我哋今日係由最尖 Charlie Kirk 原來係有第三個團體暗殺佢，咁之後咧然後就一路咁樣去講解嗰幅圖，一路咧係擴散落去嘅。OK 就喺呢度。咁好，依家個問題就係點解要死咧？咁就從佢自己嘅説話咧，有時可能就最好印證嘅喎。咁我哋又再聽聽。One thing a friend said to me, interestingly, which is, okay, Charlie, we push back against the media on COVID, on lockdowns, on Ukraine. 佢話即係佢完全係同傳媒唱反調，即係 COVID 嘅時候，佢唔同意傳媒即係大媒啊，或者係mainstream 主流媒體嗰個論述嘅。OK。即係亦都話要咁 lock down 都係唔同意等等嘅，因為本身嗰樣嘢，因為太長啦個故事，唔係天然嘅，係 lab leak 咁由你最初嗰時個討論咧，即係講真，如果你係科學討論嘅時候咧，兩個可能性啊嘛，一係嚟自大自然嘅 natural， 一係就 lab leak。如果你係科學驗證嘅時候，咪兩個一齊驗證咯，係嘛？咁但係事實發展係咩啊？事實嗰時就係咧，一早 lab leak 嗰個嘅理論咧就被打壓啊嘛。如果你放上網講嘅時候咧，俾人哋投訴受警告3次之後就鎖你 account 連特朗普 account 都係咁鎖咁但係咧嗰時一面就吹捧就係 natural 咁樣。咁我想問呢種討論科學咩？係咪我意思啊？真正嘅科學你係 two-sided 兩面正反雙方公平地對壘噶嘛，但係唔係嘛。同埋嗰時我自己都講咯，你有一批醫生話贊成你食豆苗，有一批幾千人喺華盛頓係醫生嚟㗎，佢哋係反對食豆苗嘅原因就喺度，你都未查清楚，嗰啲豆苗又唔成熟你就食。我嗰時都覺得奇怪，係你話福奇嗰啲又係醫生又係科學家，咁另一批嗰啲都係醫生又係科學家㗎嘛，咁點解只係推崇嗰班要食豆苗嗰班？即係對豆苗有懷疑、抱審慎、認真、科研精神態度嗰啲又打壓佢，講唔通。咁好快有啲人就話：你右派又咩又乜？喂，你真係科學嘅時候唔好咁快扣帽子先啦。你睇下雙方點解話值得食點解話有危險，你咪稱咯。反而所以我覺得奇怪就係你唔公平地稱啊嘛。咁嗰時我都其實係反 mainstream 嘅咁樣。咁Charlie都係咁樣反 mainstream 㗎。Ukraine 嗰度都係。特朗普咪話過澤林斯基話佢想做一個暴君咁樣嘅，因為想坐住喺總統位唔落嚟啊嘛，可能藉着就係永續呢個戰爭，咁永續咁樣代游水，然後就永續咁樣延續個權力咁樣啊嘛，咁特朗普話佢哋咁係 dictator 嚟嘅喎，應該就係盡早咧止息呢個戰爭啊嘛咁所以其實佢哋依家嘅分析好多時候就係反主流，咁佢夠啦。與其係咁，我繼續講落去反主流嘅時候，反啲乜嘢？ border 一早都話係要保護個 border 嘅佢要驅逐嗰啲係非法移民。你要移民咧，你要從正途入嚟唔可以非法咁樣入嚟咁 anyway 啦，我繼續睇。所以其實最後我哋有一個反省就係話其實
媒體係咪真係有認真報導事實咧？事實嘅全部咧，並所有咧。所以佢而家就係話唔好時都接受咧傳媒或者大眾傳媒話俾你聽嗰套嘢你一定要保持一個係 critical thinking 同埋時刻都要 fact check， 佢就係咁嘅意思。我哋可能唔應該係相信咧傳媒講嘅所有嘢咁一定啦。唔好玩啦！你即係明明係有賄選嗰啲係左傾嘅大媒，就 CNN 又甚至嗰時有 BBC 全部都係話冇賄選嘅咁依家死啦！揾晒證據出嚟啦抽晒啲鬼出嚟。I know I've been conditioned to ask a lot more critical questions over the last couple of years. So Ben, some people would accuse Israel of wanting to ethnically cleanse. 咁咧，佢其實就加一句就係咧，有人係指控以色列咧係想係種族清洗嘅咁當然佢應該就未實行嘅。咁但係個問題係你好難去查取一個都未做嘅嘢噶嘛，就好似一個毒販咁，佢都未做一個毒品交易嘅時候，你好難以佢係毒品交易呢條罪去查取噶嘛。所以好多時候你睇電影咧，你都等嗰啲毒販真正交易啦，一手交錢一手交貨，然後嗰時先衝出去逮捕佢哋啊嘛。依家就係咁嘅情況。其實我覺得佢最篤中要害嘅咧，除咗就係話有可能頭先話你當聽故事咁講啦，佢就話以色列嚟緊會種族清洗。因為佢可能我覺得啦，喺我向度啦，佢曾經俾人哋咧種族大屠殺咧，所以調翻轉佢要保護自己嘅時候咧，佢就要將所有危害佢嘅嘢咧剷除，呢個此其一。同一時間咧，佢要用佢嘅方法咧係稱霸全球，或者佢自己做神咯。我而家慢慢解釋下，都係嗰句啦，係當聽故事啦，因為未有實質證據啊嘛。但係另一樣咧，真係篤中嗰個問題就係咧，佢話每年美國咧係要俾4億美金以色列，佢話。其實納稅人要知道呢啲錢去咗邊，同埋咪用得其所。如果你用以色列個角度聽翻嘅時候咧，呢一句隱意嘅，其實呢個可能係一個動機嚟嘅咯喎，要做低佢就睇落去咯，睇戲咁睇。另一段要講得再白啲嘅，佢呢度咧差唔多係得罪晒所有嘢㗎啦。原來已經係2023年講㗎啦死亡之前啦，因為佢係2025年，佢係9月10號嘅，2025年9月10號嘅，我冇寫到，我最新嗰張我係寫咗嘅，2025年9月10號 ，OK， 咁如果係2023年即係2年前嘅時候咧，佢已經講咗呢番嘅説話啦。Ask the question, a 20-hour response in a country the size of New Jersey. That begs a big explanation, and more importantly.America is significantly underwriting the Israeli government $4 billion。就係呢樣嘢啦，頭先佢話4 billion sorry 唔係4億係40億，40億一年喎。佢又問啦，即係佢從 America First 嗰樣嘢如果真係 America First 嘅時候，冇理由咁樣泵錢俾以色列噶嘛，佢就咁問。但係個問題就係咩咧？我哋過去好多時候咧都會講係以色列 owns US 咁我又睇下咧，以色列喺美國嗰個嘅大企業有幾多咯？Choose 科技全部都猶太人嘅。我再講一次，唔係反猶，我係想講個事實俾你聽。最有錢係佢哋，最有權力都係佢哋。所以如果你控制晒所有政經，係絕對冇問題嘅。但係嗰時我哋就停留在一個層面，嗰時我哋未有 Jeffrey Epstein Files 爆出嚟㗎嘛。如果你爆埋 Jeffrey Epstein Files 係咩意思啊？正經喺明嘅裏邊有晒啲大公司，暗嘅裏邊佢用好多暗碼底性交易未成年少女甚至可能你話拜魔鬼教等等諸如此類咧，去牢籠嗰啲人心。你玩過一次之後，佢有你痛腳，你玩完一世都受制於佢。正經名人加科學家。咁都玩埋一份，我唔知佢點玩啦。總有嘢玩啦，可能人哋坐喺輪椅度啦。仲有球證、旁證、足協、足總、足委，全部都係外人，點同我打？係咁樣控制晒所有嘢，絕對控制係咁我開頭我哋都會覺得係咯，好有錢咯，係咯。咁但係你睇下Sony 嗰個時候咧，我之前都有講過嘅。
佢哋嗰時嘅 CEO 又係猶太人，所以做低 Michael Jackson 都係嗰啲暗猶太人啦，用佢咁講。I own half of Sony's, and I'm leaving them, and they're very angry at me because of it. But Mariah Carey, she said to me that this is an evil man, and Michael, this man follows me. She said he taps her phones, and he's very, very evil, and she doesn't trust him, and he is a horrible human being. 暗猶太人啊，我之後慢慢解釋翻俾你聽啊 ，JFK 啦、Charlie Kirk 啦，其實有一定嘅關聯都未定嘅喎嚇，應該慢慢解釋。時間關係，可能我唔慢慢切開佢啦，我有幾多就係咁講啦，咁睇下你個胃口可以受到幾多啦。咁如果每年40億嘅時候，去代替美國人，去代替美國嘅納稅人去問呢條問題咧，係問得好啱，但係亦都咧對以色列嚟講咧，可能好隱意嘅啊。對暗以色列嚟講，明以色列其實可能都唔知道原來每年有40億嘅，但係暗以色列知啊嘛啊，咁嗰啲錢用咗去邊咧？ Newsflash, there are more people being sold in slavery in this country right now on the southern border than any time in the last couple hundred years, and the church is silent. There are 320,000 kids that we know of that have gone missing, many of whom are now teenage prostitutes and slaves for the cartel in the interior of the United States, but the church is silent. You see, Kamala Harris did this with a direct action when she decided to get rid of DNA testing on the border. Quickly, here's how it works. You show up on the border as a 13-year-old girl. By the way, you're an average of 3 times in that voyage to get to the border. You are currently being used as a toy by the cartels all the way up till there. The typical mode of operation under Donald Trump was something called DNA testing. Thanks to modern technological breakthrough, you do swabs, saliva swabs of each individual, you put it in, and in 90 seconds, you can have an affirmative or a negative DNA match. So is the person with the minor actually the relative, or is it somebody else? Super simple, easy to use, take 90 seconds. You don't have to send it out to Abbott Laboratories, 90 seconds. One of the first actions that Kamala Harris took with Joe Biden was to get rid of DNA testing. So here's how it works. They show up on the border, trembling 13-year-old girl who obviously, was just a couple times. You could tell her head is down. I've seen it myself. You can go to Human to see it. Is looking down, and a muscular 35-year-old pimp says, "I'm her dad." And there is no DNA testing that occurs. So instead, they just say, sign on the paperwork, here's your asylum date, it's in 3 years, of course it never comes, and the girl is now a slave in the United States. Under Trump, we do a DNA test, be like, you're lying, that's not correct, we're gonna find out who her parents actually are, because we're not gonna co-sign to her becoming the worst thing that we could possibly tolerate. However, the church is uninterested in this. Exactly. Pastors are too interested in bigger buildings and more budgets and not in the fact that kids, God's children, are being sold as slaves in our own country. This is not happening in Afghanistan. This is not happening in some far-off distant land. This is on our turf. This is in our own nation. 咁我哋當知道 Charlie Kirk 點解要嘅時候咧，咁我哋就睇下開始有啲好奇怪嘅啦，就係太太嗰度先啦。咁其實本身我諗住唔搞佢太太，開頭都講啦。你1個月前我突然間咧聽到鋪天蓋地，可能係 IG 啊、Twitter 等等即係 X 啦，咁就會覺得佢老婆好古怪啊。咁依家就俾個 term 佢叫 Happy Widow 寡婦嚟，明唔明？但係 Happy 咁其實有幾段片嘅片我懶得播啦，而家俾少少截圖俾大家睇啦。嗰個截圖係咩咧？一個死咗老公16日之後。你唔使身體語言專家 FBI， 你唔需要 FBI 官人術啊嗰啲唔使嘅，你睇下幾 happy，so happy。10日後，你睇對比 Kobe Bryant 老婆29日後啊，你都點復原啊？如果你真係愛老公嘅時候，所以啲人就好奇怪，佢唔似一個愛老公嘅人喎，唔係真心愛老公嘅人，所以亦都唔會真心去哀悼佢咯。反而想真心接手佢嗰間公司喎，好似 get promoted 咁樣樣。再衰啲咁講係咩咧？好似嫌下老公左頭左勢，依家老公死咗好嘢咁樣咯。真係㗎，因為佢呢種嘅表達係唔 make sense 㗎。我之前冇去睇嗰啲片啦，咁有一段片好，我陣間都會介紹下嘅。其實我都係嗰度截圖嘅。佢唔似係傷心㗎喎，即係好似升咗職咁樣樣啊！佢嗰種笑，
有啲真係研究人哋嗰個嘅身體行為啊、面部表情咧，去揣測佢個心理狀態呢啲專家分析咗㗎啦。其實都唔使專家，佢都係用一啲嘅術語去解釋嘅。你睇佢笑到咧，啲魚尾紋接晒出嚟啊！眉飛色舞啊嘛，我哋嘅中文裏邊佢嘅眉戚上去啊，係真心開心啊！嗰下先死，老公唔係死咗好耐㗎咋。仲有呢個，哇！佢用埋個字係 excited， 咁呢度就冇講幾多日啦，但係佢真係 excited 咧，去繼續 keep 佢老公嘅 legacy 嗰個嘅公司嗰個傳奇啊，繼續發展落去，開展業務啊，諸如此類，又去影啲運動相，好開心啊！點解會有問題咧？我哋普通人可能仲傷感當中嘅時候，佢身為阿 Charlie Kirk 老婆竟然咁開心嗰下先死，仲係真心開心。然後再俾人揾到咧，喺第10日死咗第10日嘅時候咧，佢哋有一個大型嘅 memorial 啦，佢喊嘅裏邊係冇眼淚嘅，咁死都係死人嘅喎，你喊冇眼淚又夾硬你幾下都點都要有啲眼淚滴出嚟啊！可能佢哋冇白花油啦，因為即係阿鐘樹瑩都話噶嘛，啲前輩教你喊唔出咧，先滴幾滴白花油，哇乜都飆晒眼淚出嚟啦！咁佢冇白花油啊，可惜啲啦。但係同一時間你冇喊之外咧，你又冇溶妝啦，即係乾嘅，扮喊咯咁。講真，我嗰時第一次睇嘅時候，我覺得佢抹咯，但係點解我覺得咁乾嘅？我就嗰時就咁咯。原來而家有個 term 啦，就係 dry crying， 冇喊到，冇流眼淚，所以成個都係一個戲嚟嘅，甚至咁好，再一路話落去啦。本身我真係唔想搞佢老婆噶，咁但係因為太多人都係質疑嘅時候咧，咁係值得講啊。咁就係到呢個老外咧，佢一次過咧係揾出阿 Erica Kirk 好多古怪嘢，好多古怪嘢嗱。頭先我已經講咗咧，古怪嘅地方係咩咧？Charlie Kirk 嗰度啦，原來有第3槍手企喺佢前面咧，或者第3暗殺團體啦。咁依家我哋就研究緊咧，就係其實佢老婆都好古怪。你會見到我暗嘅時候咧，我會將佢 grey colour 咁樣啦，打交叉即係瓜柴啦。OK， 咁我哋再睇落去先啦，睇下老婆搞乜鬼？呢個鬼佬係講得好呢個係佢前男友啊！抵死係咩咧？佢對住鏡頭話：我冇喺度拍過拖，我唔知佢嘅喺度就係咪呢間房咧？我冇喺間房拍過拖咁樣咧I never dated her。我諗斷估唔係喺個訪問間房，我冇 date here 啩佢話即係曾經都想揾對象咁樣喎。即係意思係好認真咁去擇偶啦，咁但係人哋而家起佢底咧，因為佢係即係曾經選美嘅嘛。如果你同我講一個選美佳麗，仲好似選美冠軍，你冇拍過拖，同阿 Charlie Kirk 行埋一齊之前冇拍過拖，呢個説法會唔會太誇張咧？我都唔講係大話啦。好，俾人起到佢。佢其實同呢個男仔行得好埋嘅喎，呢個男仔話 Cabot Phillips，we are dead couple， 人哋用 couple 一對嘅咯喎，我覺得呢啲冇得賴啦。當然你話你總有得解釋嘅，即係老外本身佢哋都係好親密嘅。你行即係你見面嘅時候攬埋啊、錫面啊呢啲，即係好 common 嘅啫嘛。咁你而家行埋啲咁傾偈有乜特別？係咁睇埋落去啊。OK， 咁但係我繼續研究落去嘅時候咧，佢都係屬於 turning point 一員喎，查佢個底。佢話咧，依家佢呢一幅圖咧，就仲喺佢嘅 IG 度搞乜鬼咧？咁如果你係熟 Jeffrey Epstein 嘅時候咧，時都係嗰啲嘅電郵咧，有好多都係用代號嘅。應該我覺得依家係即係得暫時有一封，就係話喺遊艇上面啦，嗰個有一個女士就見到遊艇上面咧，有人就 BB 啦。然後將 BB 咁樣啦，咁係嗰個電郵係直接啲啫，咁其他都係用 pizza 啦，就係指女仔啦 ，hot dog 咧就係指男仔啦，因為未成年嗰啲啦，咁然後今日 jerky 咧牛肉乾，咁啊即係人肉販賣啦，你唔好理嗰啲人肉係我嚟做乜啦，好可能都係我嚟咁然後即係好多個代號嘅，你即係好簡單啫嘛。
我唔會紋新聞喺度淫賤不能移咁樣係嘛？江南四大淫俠，佢莫非就係名震江南嘅四大淫俠？冇錯，我哋就係東淫西戰南鹹北濕。西戰南淫不濕，咁我唔會講紋喺度，我知係咩意思噶嘛。咁你而家紋個 pizza 喺度喎，好啦，你話俾我聽，你同愛潑斯坦案冇關都咩啦，係咪啊？好，試下 search 下呢個人有冇喺愛潑斯坦案嗰度出現先。但係今日咧佢有啲輕機啊，唔知係咪太多人都去問咧？太多人去問嘅時候咧，就佢冇嘢答到我咯。咁我而家試下將佢個名打出嚟啊！咁啊，相同埋影片嗰度未揾嘅，都係純粹係 search 嗰啲嘅 emails 同埋 document。嗱，呢度未有嘅，我唔知係因為輕機未有啊，定係真係未有啦。啊，總之咧就未有嘅啊，但係其他師兄咧就去揾啦啲鬼佬。Pizzagate 咧係Hillary 嘅時候啦，佢嗰個電郵泄露案啦，咁啊即係爆出去入邊咧有好多用啲代號説話嘅。咁你講咁多 pizza 嘅時候，係咁即係好多嘅性交易嚟嘅噃。難道你即係一個貴為一個大人物，時時喺 email 講 pizza，唔好玩啦！啊，又或者呢啲大人物，你真係咁緊張，將啲牛肉乾有冇 send 到你屋企啊？食咗未啊？咁嗰啲咧。嗱 Pizzagate 咁好明顯都係 human trafficking 啦，特別係小朋友添，或者後生女。咁咧又俾人挖到佢咧，佢喺之前咧，佢有一個網絡喺羅馬尼亞嗰度咧係性犯罪嘅喎，有關係嘅喎，起碼佢影咗相喺其中。咁依家個相蒙嗰啲應該係呢個啦，蒙嗰啲。啊，咁佢俾人起咗底，呢、這個 Angels 咧話就話係乜乜羅馬尼亞天使，咁原來係人口販賣嘅，好恐怖啊！好啦，未完啊！有冇留意到 Erica 隻手同阿 Charlie Kirk 隻手大細係咪一樣啊？一樣啊！但係其實另一樣我留意到係咩咧？哇！你喺喪禮裏面戴咁多穿金戴銀。我都有個合理解釋嘅，幫我諗埋啦。呢啲就係我老公以前買俾我，呢個係第一次嘅求婚，第一次嘅訂婚，第一個嘅定情信物，咁所以戴晒手可能係咁樣。但係你身為一個寡婦嘅時候咧，你根本係冇心情去扮靚啦，係嘛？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更加冇心情去點樣接手老公嘅公司，亦都冇心情咧去諗點樣將佢發到更加大啦。但係佢調翻轉咯，完全。好啦，而家嚟睇隻手啊！嗰時我都睇咗幾次，我先留意到鬼佬想講乜。一樣大嘅喎，睇翻佢之前嘅相，你睇下 Charlie Kirk 隻手，好鬼大隻嘅，其實 Charlie Kirk 隻手大佢你如果咁睇，係大佢50% 嘅喎，佢都話1.5倍啦。咁喺我角度可能係2 times 添喎，可能1.5已經係即係講細咗㗎啦。所以其實嗱，佢喪禮嗰度已經好奇怪，同埋嗰個棺木又係唔同嘅喎，好得意嘅喎。所以咧有可能係咩咧？有可能真係有啲師兄都會咁推斷嘅，會唔會 Charlie Kirk 其實係假死嚟嘅咧？因為要保護佢咧，話係咪啊？一切都係假嘅，其實得兩個可能嘅啫，得兩個可能，解釋下先。所以多話當故事咁聽落，即係未死點解咧？因為頭先都講咗啦，你暗以色列喎。同埋暗美國其實即係根本以色列啦，因為猶太人啊嘛。咁頭先我都未同你一齊數有幾多嘅公司喺猶太之下，科技公司 Dell、Google 都係 Oracle 佢話一係咧就係有猶太人係創立嘅，一係咧就係猶太人帶領嘅。咁我之前都講 Sony 唔係猶太人創立，日本人噶嘛。咁但係你美國嗰個嘅分佈咧，就係猶太人嚟嘅，嗰時係搞 Michael Jackson 嘅，咁我而家冇 update， 仲係咪猶太人咧坐喺 Sony 個頭個位啦 ？Finance 方面嘅全部呢啲都係猶太人啦。我話你 Starbucks 呢啲又係猶太人啦 ，Calvin Klein 第三褲都係佢嘅 ，Toys R Us 又係佢 ，Media 唔使講啦，差唔多全部都係佢，黐線嘅，全部嘅華納因為你Sony DreamWorks 啦。你睇到Steven Spielberg 史蒂芬史匹堡啦，都係替佢服務啦，醫療啦，好，所以咁嘅時候，你話即係簡單嚟講，以色列係
擁有美國咧係完全係不為過嘅呢個講法，係不為過嘅啊。咁依家阿 Charlie Kirk 佢喺佢生前講過啦，即係2年前頭先2023年啦，啊甚至去到2-3日前都繼續講嘅。其實佢有時對住個案嘅時候咧，如果咁睇過一個好大嘅動機，佢唔聽話啊嘛，唔聽話就點啊？做低佢咯。咁當然佢會唔會係一個假死咧？即係會唔會係俾正美國將計就計咧？唔知，有可能。不過有時調翻轉頭諗咧，如果真係假死咧，有冇啲假方便嘅場景咧？可能車禍總好過喺咁多人嘅面前假死喎，係咪？不過無論點都好啦，重點唔喺度。即係調翻轉咧，Erica Kirk 嗰個表現啦，同埋佢嗰個前男朋友啦，俾我感覺就似咧，即係冬兵啊！美國隊長第2集咧 ，Shield 咧係俾 Hydra 滲透一樣啊！即係依家 Turning Point 咧，其實都被滲透得幾勁。咁我哋繼續睇落去，繼續睇落去。Charlie Kirk 嗰個死咧，點解唔係咁簡單？頭先講咗啦，第一槍手一定唔關 Robinson 事嘅，咁講解咗啦。睇翻之前嘅片啦。咁就係 JFK 一樣嘅，其實一定都唔關第一個槍手 Lee Harvey Oswald 呢隻嘢咧，佢又篤信呢個馬克思主義啊嘛，佢又覺得佢又受咗蘇維埃聯盟啦嘅影響啦，然後翻返美國啦，所以就受蘇聯嘅影響咁等等啦。但係個問題喺邊度咧？佢一定唔係發出致命一擊嘅槍手，點解咧？因為同嗰啲係見證相違背啊！咁我同我嗰個friend 啦去傾嘅時候咧，咁呢個有一個 3D 啦。咁其實好鉗嘅係咩咧？鉗就係咧，本身咧呢個路段咧，本身嘅遊行路線係 Main Street， 你一條直街咁過咧，快脆好多，安全好多。但係點知咧喺個 motorway， 即係呢個汽車上邊嘅巡遊，就3日前臨時改道，喺新聞嗰度宣佈咗，咁啲人先知啦。咁改成就係兜入呢個小街啦。咁講真咧，特朗普之前咧話應承爆所有文件咧，咁 JFK 嗰個檔案都完全解密咗。咁嗰期咧你自己 search 翻應該2個月前，咁有好多唔同嘅新聞都叫做有公信力嘅，佢哋做個 documentary 都好好嘅。咁最後揾翻就係 CIA 個頭就同Kennedy 係好唔妥嘅，好唔妥。咁你只要問一問 AI 一次過列晒俾你睇㗎啦。咁就冇記錯，一陣間啦，喺啲南美行動裏邊啦，嗰時CIA 話 OK 冇問題，點知失敗咗，衰咗，咁逼總統咧焗住咧要真係派美軍入去，即係本身咧係一個細規模嘅軍事行動，咗唔可以如 CIA 局長嘅諾言完成到任務，咁你而家要焗住派美軍，但係咧 Kennedy 唔想嘅，唔想將個行動升級，唔想有咁多美軍犧牲，嗰時就喺度交惡咁有2個 CIA 局長得罪咗。再後期咧 ，CIA 越嚟越山寨王啦，然後 JFK 又想將佢哋削權啦，咁個衝突正面化，所以咧有嗰個強烈嘅殺人動機咧，其實前 CIA 嘅2個局長咧係好明顯嘅。不過其實好可能佢哋都係白手套，白手套有即係咩啊？你記得即係金手指嘅時候咧，其實有啲係權貴要用白手套幫佢做嘢嘅，所以有事嘅時候就唔會上身啊嘛，而家一樣咯。一個國家咧可以用另一個國家做白手套啦。或者一個國家用一啲情報機關做白手套都得嘅，咁唔緊要。我哋而家睇嘅時候一兜入去咧，你慢使咗咧，哇！你呢度有咁多地方可以埋伏，個槍手就喺6樓呢個位。OK，咁一路睇落去，其實佢係咪真係開咗第一槍個致命一擊咧？其實係真係好令人懷疑啊！點解咧？因為喺作證嘅裏邊，你見到公園有其他人咧，佢哋聽到咧。第一槍手呢個咧係開咗一槍，但係其實有另一個槍咧係從呢個公園後向前嘅，得唔得啊？咁當然啦，我 friend 又同我傾咧，其實仲有第3個可能嘅，呢件事好複雜啦。仲有第3個可能係咩咧？係個司機開槍，係個司機自己擰轉身開槍。咁因為條片好朦，唔緊要啦。但係我想講係咩咧？第一槍手一定唔係最後致命一擊嗰個嚟嘅。咁所以既然有前車可鑑嘅時候咧，依家 Robinson 咧更加佢第一槍都應該冇中到添啦，21歲一支老爺槍又冇受過軍事訓練，點可以一槍斃命啊？咁如果你前車可鑑嘅時候咧，我就要問，唔好咁容易咧接受一啲主流嘅論述咯。咁而家好多鬼佬就話啦，喂，好多古怪嘢喎！頭先我第一段片俾你睇嗰啲嘢好古怪，你依家仲唔解釋嘅時候 ，FBI 仲唔解釋嘅時候，又話咧 Erica Kirk 就逼大家收口啦接受咧，依家係大眾傳媒唯一嗰個解讀嘅時候咧，
係非常有問題嘅喎。咁頭先我講咗啦，依家咁多咁鉗嘅嘢嘅時候，你唔同我解釋清楚，冇可能啦。同埋依家嗰人臉識別技術咁勁嘅時候，你點會話唔到俾我聽嗰個人係邊個啊？依條友係邊個啦？一定知㗎，其實你要查一定知㗎。我相信咧，特朗普團隊已經知㗎啦，因為佢咁多個身邊嘅幕僚啊、副總統啊、國務卿啊，大家都如火如荼咁討論緊個第三槍手或者第三暗殺團體嘅時候，佢哋成個團隊冇講嘅嘢喎。我相信佢哋有啲嘢做緊嘅嚇。咁但係呢個係邊個啦？然後之後有人飛咗上台去攞啲乜嘢啦？呢條友，然後佢哋左手交右手又係點樣啦？嚇！呢啲都係一定要解答啦，係嘛？最明顯就係呢一個，嗰個咩咪嚟啦？邊個買嘅？邊個夾落去嘅？嗰日 FBI 揾到啲乜嘢彈頭？我相信如果真係射咗粒膠出嚟嘅時候咧，唔係一個金屬彈頭嘅時候咧，咁究竟 FBI 執到啲乜嘢？啊，定係已經洗咗太平地？啊，好恐怖嘅咧！好啦，咁然後咧。其實既然講咗係 Erica 嗰個前男朋友啦，甚至 Erica 自己咧都牽涉喺咧一啲嘅human trafficking 人口販賣裏邊嘅時候，我哋要睇翻咧 JF file。以下落嚟都係你當故事咁聽啦，因為我哋點會有實質證據嘅啫？即係好似 UFO 咁啫嘛。我邊有可能俾到實質證據你啊？係咪啊？咁我只可以靠咧誠實可信嘅見證人咧，同埋一啲 common sense 同埋基本邏輯推論，就係好怪咯。我哋知道好怪好鉗。Candace Owen 咧有好多地方你自己 AI search 翻咧，佢都冇實質證據證明到咧 Jeffrey Epstein 咧係以色列嘅特工嚟嘅，證明唔到嘅啊。咁但係佢之後有好多咧合理嘅懷疑同埋猜測。我之前 search 過嘅係啦，放咗個 Word 度喺 Gemini 嗰度問嘅。咁好多咧都係旁敲側擊嘅，但係直接係咩咧？嗱，呢個係佢嘅聲稱嘅 Owens 嚇。Owens 啊，為免你唔知 Owens 係邊個啦，咁成過百萬，因為全球都聽緊佢啊嘛，因為佢都係同埋 Joe Rogan 啦 ，Candace Owens，因為臨尾會播一播佢嘅説話，咁你會見到咧。佢以前都係做 Turning Point 嘅聯絡人啦，咁然後之後辭職啦。佢覺得咧 Charlie Kirk 對佢有隱瞞，所以辭職啦。但我個人認為咧，即係 Charlie Kirk 其實保護佢嘅，越知得越少就越安全。你而家好似 Charlie Kirk 知咁多，咪瓜咗咯。嗰個時候聽翻佢啲特輯去講翻，咁然後就一路咁係咁公開信，係咁扮緊 Erica， 話 Erica 講大話啦。即係譬如話，明明Charlie Kirk 臨死前嗰一晚，即係9月10號，即係9月9號啦。佢問 Erica，Charlie Kirk 有冇接觸其他人？Erica 就話冇，咁但係依家 Erica 有老公電話嘅，但係問題就係唔係喎，佢有接觸其他人，咪接觸我咯嚇，佢仲有其他人去知㗎嚇，佢知㗎，揾到出嚟㗎。咁點解佢老婆會講大話啦？其實唔單止呢樣嘢，仲有好多地方都講大話，就好奇怪。譬如佢講啦，佢講嘅啫，又係冇實質證據嘅，但係你自己可以揣摩。佢話 BB 咧，我而家以後落嚟會講 BB 咧，內塔尼亞胡係 BIBI 嘅內塔尼亞胡咁樣啦。佢話 BB 係接觸過 Turning Point 嘅，話將 Turning Point 咧可以推向另一個嘅層次，只要接受佢筆捐款。然後Candace Owen 咧，因為佢話佢都在場，我唔記得咗定點啊。總之佢知道呢個交易，但佢都知道 Charlie Kirk 拒絕。OK， 拒絕。咁之後發生咩事？嗱，呢啲耐人尋味係咪？冇絕對證據㗎。但我都同我 friend 講啊，有一個好鉗嘅嘢係咩咧？你內塔尼亞胡做咗幾耐總理？你睇翻有啲人嘅留言，我一 check 翻咧，佢由90年代中後期做總理，你點會做到依家㗎？又永續？你自己將心機俾佢問啦。美國總統點解只可以2屆啊？點解只可以做2屆啊？咁特朗普可能有少少咧灰色地帶嘅，因為佢唔係連續2屆，佢斷咗。咁有可能咧喺個灰色地帶裏邊咧，佢可以做多屆嘅。又或者如果真係嚟緊打仗嘅時候咧，用戰時總統就唔需要再投票啦，有可能咁樣嘅。但係正常嚟講咧，美國總統係2屆，好特殊例子咧先係有3屆。嗰個就係2戰時候嘅羅斯福啊。咁但係你呢個 BB 點會做咁多屆咧？你當一個人咧喺一個位裏面做得太耐嘅時候咧，你諗下個權力佢有冇受到制衡啊？美國就係為做2屆，然後3權分立。
咁但係以色列嘅情況好奇怪喎、係咪？嗱，我即係講以色列啫，你自己去理會啦。好奇怪，非常奇怪。而我哋再睇翻啦，頭先阿 Candace Owen 嘅 claims 咧話阿 Jeffrey Epstein 咧係以色列特工，其實我睇晒所有咧都係冇一個直接證據嘅，即係話有啲人帶去啦，可能係啲嘅經濟投資啦，拍啱碼頭嘅時候咧，佢嘅身家暴漲咯，突然間係嗰個普通嘅數學老師，哇變咗個億萬富豪咯，可以進駐喺嗰啲豪宅區啊，同好多嘅政經名流啊溝通接觸啊，然後當然就引佢哋去玩嗰啲啦。好多時候咧，我覺得更加再直接少少嘅一個推敲就係呢啲全部都係猶太人。呢一個有一半嘅猶太血統嘅，爸爸猶太人，媽媽唔係。呢一個前美國財政部 ，OK， 前美國財政部啦，但係嗰時咧係佢嗰時嘅佛羅里達州檢控官。其實嗰啲佛羅里達州警察咧都好似食咗豬油膏咁噶啦。咁當然啦 ，Netflix 就同我哋洗底嘅，有興趣你可以自己睇翻最近嗰4集 Netflix 啦 ，Filthy Money。係判得佢好鬆嘅，08年嘅時候，即係明明咧知道佢係有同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等等咧，好嚴重嘅指控咧，係判到鬆到咧，你根本唔需要坐監，根本就唔係坐監嚇，你個監獄可以自出自入嘅，啲人可以隨時嚟探監，咁邊係坐監啊？而且即係18個月刑期啫嘛，但係每日可以離開監獄咧12小時嘅，即係其實佢嗰度可以翻工咁嘅啫喎，坐完拍攞又走啦。咁呢隻嘢咧就話係嗰時按嗰時嘅情況去判啦。咁同埋佢就賴啦，佢嗰嚟做檢控官嘅時候咧，佢就賴啦。有更加高層，佢話佢係屬於情報科嘅，所以唔喐得佢。佢咁講。咁然後咧，Candace Owen 就話情報係咩情報啊？邊個可以咁大嘅情報啊？除咗 CIA， 再大啲咧就係嗰個穆薩啊，以色列嘅情報網啦。咁然後再推敲啦，猶太人啦。OK， 呢個直情係猶太人啦，前以色列總理猶太人啦，咁你咁多關係推敲，其實我當初以為佢係美國人嚟嘅 Jeffrey Epstein 猶太人，咁所以你話俾我聽 Jeffrey Epstein 佢唔係替以色列工作嘅話，如果唔係替暗以色列工作我都唔信啦，係咪啊？佢本身就係猶太人，又突然間暴富。又同咁多唔同嘅猛料嘅猶太人，或者有半猶太裔嘅猶太人合作，係咪 ？OK， 咁其實講真，你用美式或者你叫做係捉人黃腳雞，咁呢啲喂好簡單，好容易都會啊！你睇翻以前80-90年代啲港產片係咪啊？啲黑社會點樣控制嗰個嘅有錢佬啊？咁啊捉佢黃腳雞啊嘛，諸如此類啦。咁但係依家咧係一個國家級嘅去情報科啊。名裝嚟㗎啦，但係有系統喎，大範圍、長時間嘅政經名人、科學家，全部無一幸免。Bill Gates、Clinton， 你自己睇啦，佢玩到逆埋伏嘅，又可以俾阿 Jeffrey Epstein 咧畫佢幅畫，又放喺屋企嘅，然後你話俾我聽佢冇嘢，你自己覺得啦，有冇嘢啊？咁所以個問題就喺呢度啦，原來佢係有系統咁做。咁我哋就要問一句，點解要咁做？咁好簡單啫，咪要稱霸全球咯。個個人都想稱霸全球噶啦，即係當人你其實去到係咩啫？你真係無非都係要女人啦、錢啦、權力啦，甚至依家加多樣咧，青春美麗。所以你要犧牲某一啲人啦，以前就係話有一個變態嘅女公爵啊嘛，專係捉後生女就係用佢哋嘅鮮血沖涼啊。咁其實依家都相仿噶，只不過可能你話係直接也好。間接抽取一啲嘢都好，甚至直接又食又好，乜都好，都係同一個嘅諗法。佢哋就唔視人為人。咁我都喺度解釋咧，暗以色列係一個咩嘢嚟咧？其實暗以色列，我之前個影片我好簡單講解，都唔使咁複雜嘅。其實簡單，你咪咩都唔信咯。佢哋絕對係無神論嘅。OK， 即係又或者信自己、信權力或者有啲再極端啲。信鬼魔、信魔鬼，但係講真啦，你無神論或者信魔鬼，其實有乜分別啫？你諗下係咪？佢哋係咪真係視人為人咧？佢哋咪真係尊重人嘅價值？梗係唔會啦，係嘛？即係如果可以隨時即係將你自己嘅器官當做 pass 咁換，
咁你個 pass 點嚟㗎？你諗下係咪一樣啦？如果你睇翻 Jeffrey Epstein 嗰啲 file 解密，啲人喺個遊艇嗰度做乜嘢、切乜嘢、食乜嘢，佢哋有將人當係人咩？咁呢啲同佢信魔鬼同魔鬼無異佢哋呢啲無神論者去到好盡，佢只係信自己，為自己，所有一切都從牲畜一樣嘅時候，其實一樣嘅啫喎。你明我意思啊 ？OK， 所以佢哋我喺度話反基督敵基督，其實亦都犯下啲反人類罪行。即係除咗佢哋自己當自己係人咧，其他都唔係，或者當自己有係人嘅時候，全部都唔係。所以點解佢會對啲其他人嘅細路女啊、細路仔啊、後生女啊，可以下毒手咁解？佢都唔當係人，係嘛 ？OK， 但係呢個過程裏邊咧，佢就用咗當咗一個人礦咧，去控制晒正經名人各界，控制晒佢哋。點解啊？絕對嘅操控。但係佢蠢唔晒嘅喎，佢會眯埋嘅喎，眯埋。點眯埋咧？你會諗有啲似係咩咧？即係譬如又係講翻港產片啊，講電影一樣啊，即係現實比電影荒謬。譬如你有錢佬要做低人啊，佢會唔會親自出手？唔會啦。咁佢會請人，佢會唔會親自去請人？唔會啦。有中介啊嘛。咁所以最後有咩問題咧？都係拉個中介㗎嘛。中介孭晒，點樣嗰個有錢佬唔會上身嘅？依家一樣嘅嗱，睇下一樣。所以而家其實透過 Jeffrey Epstein 咧，係操控晒所有嘢。咁我哋見到佢操控咗咩咧？你會見到佢係操控咗美國嗰啲政經界啦、名人啦、各方面啦握手嘅、暗嘅，頭先我講咗啦，其實都係猶太人嚟嘅啦，嗰啲暗猶太人啦，控制晒所有嘢啦。咁呢個 Mossad， 你唔係睇暗嗰邊服務冇可能啦。你個 BB 坐咗個位，佢坐咗幾廿年你呢個情報網唔係你所控制，你唔知 Jeffrey Epstein 係你嘅人，你唔知 Jeffrey Epstein 做乜，冇可能。換句話說 ，BB 絕對知道咧 Jeffrey Epstein 做咩嘅，透過佢控制晒所有嘢無論係直接透過 Jeffrey Epstein 啦，或者透過另一個強國去控制啦，最主要就係將所有納入去嗰個管理範圍啦。咁我哋見到 UK Prince Andrew 睇翻 Netflix 咧4集，其實 Netflix 4集咧就普通咗啲。第一，佢冇講解到咧 Jeffrey Epstein 錢嘅來源佢純粹就係講係有錢佬嗰邊嚟啫。但係啲國際關係網佢唔敢掂，亦都冇得掂唔敢講啦。第二，黑人憎就係咧時都喺度暗示特朗普有關係咁樣頂你個肺。嗰啲嘅 documents 有冇特朗普話走去食、走去切、走去買 pizza、食 pizza、食 hot dog 冇啊嘛？係特朗普喺2015嘅時候公開咁講，佢話個島有問題，我會公開出嚟啊嘛。特朗普一早講咗佢會爆今日咧同一時間有好多嘅 AI 假片話特朗普有份啦，叫佢着住件白色底衫去望住妹妹仔嗰啲咧喺度揀卒咁咧。但係同一時間亦都有新嘅爆料。今日最新爆料咧唔係2015啊，原來2006嘅時候啊，早於2006咧，特朗普咧已經係爆愛潑斯坦咧，因為有平嗰班人篤爆佢噶啦。喺咁早之前，所以冇得屈特朗普噶。同埋咧，奧巴馬時代咧，2009去到2017咧，即係嗰時愛潑斯坦已經係所謂嗰啲係放假監咁，頭先講咗啦。咁但係奧巴馬有冇查？冇查到啊嘛。如果時民主黨有咁多料嘅時候儲落咁做咩依家唔喐特朗普根本就冇料喐。第二就愛潑斯坦自己都講啦，特朗普唔關事噶嘛。咁你而家喺度屈翻特朗普做咩咧？即係將佢呢個原告去爆料人，你屈佢做被告，你咪黐線嘅，就好似以前啲人咁講咯。耶穌係靠鬼王別西卜趕鬼嘅，即係就算耶穌都可以俾人屈做鬼嘅時候，即係特朗普係爆料人，你都可以屈佢係鬼，係大鹹濕，同 Prince Andrew 同一個級數噶，任你噏啫嘛。咁你自己要硬盲嘅，唔睇事實都冇辦法噶。咁但係而家事實係咩咧？即係呢啲本身係暗嘅材料，係 Jeffrey Epstein 咧暗中係控制晒所有政經運動員、科學家、名人等等。依家咧去晒司法部嘅時候咧，就係明嘅美國去不斷咧係審訊啦、審判。依家咧 Prince Andrew 咧好可能因為嗰啲嘅受害者係美國人咧，美國細路女最細有一個9歲，所以咧係要去美國受審嘅。咁佢而家得兩條路嘅啫，一係佢就美國受審啦，接受法律制裁；一係佢自己就都要一史以謝天下先得啦。但係其實呢個過程嘅裏邊，暗以色列有啲咩着數咧？其實呢個過程咧，你見到明嘅美國喺度做緊嘢嘅時候咧，其實冥冥中暗以色列可能都有着數嘅喎。依家就係逼所有人咧靠邊啦。
你一唔聽話就爆你啲料。咁其實好似以前暗以色列一樣，你唔聽話就爆你出嚟咯。係咁不喺度要挾你咯。一調翻明嘅美國一樣，你唔聽話都爆你嘅料。咁一聽話嚟做咩啊？咁梗係睇下你係咪就係 America First 啊？企美國嗰邊。咁企美國嗰邊做咩啊？咁呢都冇絕對證據嘅，大家同朋友討論就係咧，即係睇下邊個係想稱霸全球啊嘛。你問而家睇翻如果以色列嘅野心即係由明到暗，佢都係要掌管操控一切，佢要稱霸全球。咁如果有另一個國家或者勢力都想稱霸全球嘅時候，咦？一山不能藏二虎嘛，以色列接唔接受到有另一個嘅勢力可以威過去，可以一統全球啊？咁你認為 ISR 會唔會係放鬆手啊？即係一個大佬去培植咗另一個馬仔點知呢隻馬呢調轉槍頭咬自己喎，養狼狗咬春袋，咁梗係搞掂咗呢個白手套去啦。依家就係咁樣啫嘛，好明顯。所以依家其實睇成個勢呢，就勢在必行噶啦。所有唔同地方，即係無論係英國啦，依家皇室都真係大翻天玩完㗎啦，或歐洲國家啦，唔同嘅地方，總之同 Jeffrey Epstein 有關係，你又唔同美國一齊站又在一起嘅時候咧，就爆你大鑊，咁你就玩完啦。特朗普一早講咗佢會爆佢就如佢所言。就係咁做出嚟 ，CIA 嗰度都講咗，特朗普就係嗰個線人，然後你喺度話佢做乜啫？即係你將嗰個原告變被告啦，黐線嘅！你講真係實據先得，唔緊要，真係有問題嘅。你連皇室Prince Andrew 已經褫奪咗佢皇室嗰個位份㗎啦，因為玩得好過分。依家就算現役嘅首相 Starmer 都係領嘢嘅，佢請嗰隻馬又係領嘢嘅即係講咁耐，佢講翻轉頭啦。究竟 Charlie Kirk 有冇死呢？我角度就應該唔係嘅。特朗普直接係正呢邊啦，正美國嗰邊咧，透過呢個 file 咧，想反將埋暗以色列嘅，想咁樣嘅喺我角度。如果係咁嘅時候，如果 Charlie 真係未死啦，就可能真係要保護佢啦，因為大班人想殺佢啦。咁但係如果佢真係死咗咧，咁就唔好令佢嘅死白白咁犧牲啦。咁我而家齋睇 Erica 咁奇怪嘅表現嚟講咧。Erica 應該都係暗嗰邊嘅，好古怪。有啲似咩咧？有時嗰啲係北韓嗰啲政治婚姻咧，即係嫁俾你係冇感情噶嘛。有啲可能蘇聯嗰個時期咧，佢哋試過即係嗰種配對即係似1980，即係嗰個小説所講咧，即係到時嘅婚姻冇自由婚姻嘅，係為你配對嘅，你最主要就係做一個生育工具嚟㗎，係啊。咁我都覺得有少少係呢個方向未知冇實質證據嘅，但係你睇佢咁古怪嘅表現咧。即係唔似係一個喪夫嘅寡婦嘅應有表現啦好，咁繼續睇埋所以唔聽話嘅殺，唔聽話嘅 JFK 殺一樣啦。我都講啦，佢會匿喺後面。我哋嗰時多新聞報導啦，去睇翻嗰個 JFK 解密檔案咧，佢哋都會揾翻咧，就係同 CIA 兩個 directors 撞嘅。咁所以咧，最新嘅紀錄片就講咧，其實就同 CIA 交惡，咁佢嘅死咧係同 CIA 有關係。咁但係嗰時就停咗喺呢度。但係如果今天用翻今日 Jeffrey Epstein 嗰個檔案去解讀嘅時候咧，如果有暗以色列係咁貪心，係想將所有正經名人科學家，再講一次係正經名人科學家 Bill Gates 嗰啲啦，Prince Andrew 啦，唔單止係美國、英國唔同地方。總之你又同 Jeffrey Epstein 有關係嘅，玩過佢啲嘢嘅，去過佢個島嘅，接受過佢嘅服務等等嘅，你又 PK 啦，一切都要聽從佢嘅命令咧，因為有晒你所有嘢。大凡唔聽話係咩意思咧？唔聽話就係咧，你同 Jeffrey Epstein 冇關係，你唔去佢個島，你唔接受佢嘅服務，甚至你要篤爆佢，所以就解釋咗點解即係特朗普第一個任期嘅時候係咁俾人玩啦，同埋都受到暗殺啦，唔知佢就話嗰個就係本土嘅恐怖主義啫，咁但係背後冇人想動，明唔明我意思啊？咁 Charlie Kirk 好明顯啦，即係佢都講明點解要有每年40億俾以色列啦。JFK 又係佢嗰時又話要係爆外星人啊嘛，咁當然你嗰時我哋就諗咧，呢個係咪陰謀論啊？因為要爆外星人所以就要死，但係諗真啲咧，有可能佢唔想聽命於嗰時係以色列。以色列我想 search 翻咧，佢同以色列嗰個嘅衝突係有嘅，就係話以色列咧要起一個核電廠嘅，
都係當然喺佢個國境之內啦。但係咧嗰時嘅甘迺迪就反對嘅即係覺得你咁樣嘅時候咧，可能刺激咗中東嘅軍事競賽嘅，即係你同以色列唱反調，以色列要做大佬啊嘛佢唔想聽命於咧美國總統啊嘛，我點解要聽你支笛啊？成個美國係我嘅，係咪啊？如果用呢個向度嘅時候係嘅喎，又仲有好多嘅討論啦，係好唔同啦，咁都可能惹到呢個殺身之禍都未定嘅嗱，都係嗰句冇直接證據㗎，幫你自己砌。當佢要想稱霸全球嘅時候咧，同一時間佢可能用嘅白手套又未必係完全聽佢話咧。你睇下 Jeffrey Epstein 玩到幾爽係咪有好多嘢其實佢真係完全聽命咗暗以色列咧？我覺得未必嘅。佢係咁玩咁多妹妹仔咧，你見佢喺廚房嗰度玩捉基因咧，雖然係遮咗個細路仔個樣，但係你其實見到應該係好細個。有啲人騎住馬好細個都未發育，你估到佢嗰個人係細路仔嚟嘅啫。但係咁樣同佢玩喎，即係見到啲魔鬼同佢玩嘅時候，真係嚇死人。所以個問題就喺呢度啦。所有唔聽話嘅都要咁其實我仲揾埋 Kobe Bryant 嘅，跟住頭先我哋對比咗即係 Eric Kurt 同埋 Kobe Bryant 老婆嗰個表現嘅時候咧，咁不如都講埋 Kobe Bryant 啦。咁我都係聽翻我 friend 所講咧，咁其實即係 Kobe Bryant 可能自 Michael Jordan 之後咧，專心致志咁彈波，真係中意籃球嘅喺嗰度咧。Kobe Bryant 咧，佢嗰個球嘅點都唔夠 Michael Jordan 嘅，影響力點都唔夠 Michael Jordan 嘅。咁但係咧，佢對籃球嘅愛熱情係真嘅。咁但我 friend 話俾佢聽咧，有人都想去打假波，點叫佢打假波啫？佢都有錢，佢唔為錢嘅。你唔可以用錢收埋佢，你唔可以用 Jeffrey Epstein 性愛島等等去收埋佢。咁你可以點啊？唔聽話啊嘛！聽話嘅一齊發達，一齊玩；唔聽話嘅拜拜啦！你諗下係咪？你用呢個邏輯去諗嘅時候，全部唔聽話嘅，咁咪代表 Donald Trump 聽話？頭先我講咗啦，未必叫我去受暗殺喎。所以其實佢而家都走緊鋼線嘅，我自己覺得。當佢個 America First 同 Charlie America First 係一樣噶嘛。其實你同以色列撞嘅時候咧，隨時暗以色列撞嘅時候，隨時有事㗎。其實真係為 Donald Trump 祈禱。佢依家咁樣咧，公佈呢個 Jeffrey Epstein Files 咧，我覺得呢個係核彈嚟嘅。你一次過將各種問題千絲萬縷都令到 Jeffrey Epstein 冇可能咁多正經名人，你諗清楚啦。邊有一個人啫，本身個數學老師啊，邊有可能係正經名人最後可以係服於佢嘅股掌之內啊？邊有可能喺背後冇一個勢力？冇可能啦。只不過個勢力係乜嘢勢力啫嘛？係咪啊？好啦，講到依度嘅時候。就要去翻呢個2023年10月7號哈馬斯嗰樣嘢。譬如話，可能再早少少嘅時候，譬如你病毒嗰啲，咁嗰個病毒功能增強 ，OK？ 咩 function enhancement 咁樣咧？明知道呢個病毒研究咧，如果你喺美國本土嗰度實驗好危險嘅，所以就外判。咁個國會已經知㗎啦，查晒出嚟㗎啦，咁已經係有兩黨共識㗎啦。咁啲錢去咗邊度？咁大家最後都知道啦。發展嗰個功能增強嘅研究啦，好奇怪，明明係病毒，你做乜功能增強咧？佢嘅意思就係話咧，功能增強咗之後咧，就可以及早咧係研發疫苗對付佢。咁但係當中裏邊咧就有 lab leak 啦。咁我都唔理你係一個意外啊，定係有心。但係特朗普都話啦，你喺衛星嗰度睇落去，你睇到有幾多人死，點樣死法，點樣擴散噶嘛？即係冇得去講，冇得去堆砌嘅。你跟翻個時間線，你睇一步一步嘅。但係我想講係咩咧？暗以色列其實佢知唔知道會有 lab leak？佢知，一早都知啦。就好似可以醫癌症咁樣 ，Ivermectin 可以醫癌症，呢啲權貴一早知嘅。佢哋只係拍藥就可以好簡單，又平又快又舒服，處理咗癌症問題。但係平民又點啊？你電療化療啦，又貴又辛苦又冇效咁樣啦，一樣咯。即係好似 Covid， 明知你拍 Ivermectin 搞掂。但係嗰時又點啊？你話 Ivermectin 有效咧，網上都被打壓㗎。咁佢就要你食豆苗咁咧就嗰啲 globalists 咧透過一個過程啦，係清洗人類嘅人口啦。咁少啲人嘅時候，咁即係少啲人使用資源咯，係咪啊？係咁樣嘅噃。咁我點解要講翻哈馬斯嗰度咧？2023年10月7號嘅時候，你估暗以色列唔知道哈馬斯會突襲咩？
你再諗翻轉頭，依家就係正正咧有 discombobulator 啊，用翻今天2026年嗰個美軍科技啊，1月3號點樣去震懾委內瑞拉，半個鐘就捉到佢個總統出嚟，成個行動2個鐘頭多啲搞掂晒，一個美軍傷亡都冇。佢嗰個情報戰啊，迅雷不及掩耳嗰個風林火山嘅攻勢啊，即係嚇死人。然後你話俾我聽，早於3年前你唔知道嗰啲咁土炮嘅哈馬斯要搞你以色列平民，係咪講唔通啊？我想講咩啊？即係其實 BB 根本就一早知道哈馬斯佢哋會偷襲。我 friend 都提翻我咧，原來2日前咧，鎮守邊界嘅以色列軍人一早話：咦，哈馬斯嗰邊有異樣喎！總部 HQ 點樣做？冇聲氣。咁最後咧就死 Q 晒，咁啊死埋啲平民，啲平民啊死埋好慘添，啲平民啊死得好慘添，有啲一家4口綁住晒，你睇住對方點樣殘殺你嘅親人，慢慢地殘殺。但係呢個過程，哈馬斯係一個恐襲，我不嬲講係恐襲。但係如果暗以色列你一早知道有呢件事發生，你都唔制止嘅時候，你容讓佢發生咧，其實一樣都係魔鬼。你明唔明我講咩？一樣係魔鬼，但係點解要咁做啊？佢先可以名正言順係正義之師咯。我哋而家去報仇，所以好多嘢根本係佢係知道㗎，但係佢冇制止喎，佢由得佢發生喎。呢個就係暗以色列。好啦，最後講埋公開外星人有乜好咧？咁啊，特朗普咁做咧，其實都講咗係國家安全考量啦，減低影子政府嗰個嘅影響啦。預防外星人嗰個嘅或者其他外星種族嗰個嘅滲透同埋侵略啦，改變嗰個認知等等啦。但係點解以前唔公開咧？就係培養影子政府啊嘛，獨立咁做黑科技啊嘛，限制認知嘅時候咧就容易咧牢籠人啊。但係個問題就係點解依家會公開咧？係咪啊？即係咁多年都唔公開㗎啦，你諗清楚。其實咁多年嚟啊，講真係如果即係依家用呢個向度有翻 Jeffrey Epstein 啦。即係無論台面嘅方法，正經各界已經控制晒；台下暗啞底嘅，用 Jeffrey Epstein 呢一類嚇都控制晒。甚至係諗翻科學家嗰啲核彈邊個發明啊？奧本海默啊嘛，其實都有咧。愛因斯坦嘅幫手嘅，睇翻電影裏邊都有贈佢幾句點明佢嘅嚇，點醒佢係猶太人。有啲最尖端嘅科技啦，咁你嗰個嘅相對論啦，又係愛因斯坦啦嚇。咁啊，由量子力學啊，諸如此類嗰啲咧，全部都有猶太人嘅參與喺裏邊嘅，即係差唔多去到即係天上天下唯我獨尊咁樣樣咯。頭先講咗咯，你台面上台底下，佢一切都控制晒。依家仲包埋天外來客 extraterrestrial， 佢都要控制埋。咁如果你唔跟美國嘅時候咧，你就 PK 啦。其實根本就唔係美國啦，嗰個根本好似就係以色列真正嘅復國，其實就喺北美。依家所謂中東嘅以色列咧，係個殼嚟嘅啫，堅嗰個咧係個美國。但係當佢咁樣天上天下唯我獨尊嘅時候咧，咁咪就係為敵基督鋪路咯。都係嗰句咯，冇證據嘅，你當聽古仔咁聽啦。以色列情報機關亦都一早講咗，佢哋知道有外星人嘅。喺特朗普第一任期嘅時候咧，佢都已經講咗以色列嘅情報係知嘅。咁好啦，當佢知道咁多嘢嘅時候，咁點解依家要公開咧？喺我角度，我揣摩就係點咧？就算公開咗，就好似咧，依家係公開咗 Jeffrey Epstein files 一樣咧，唔代表咧人嘅認知可能係有改變嘅喎。有啲人認為可能係混混噩噩㗎，所以其實如果依家公開咗係更加有利嘅時候咧，咁何樂而不為咧？咁應該我會用翻 Candace Owen 嘅説話，其實坊間或者主流就係想你相信呢個係冇神嘅世界，你只要接受我哋話俾你哋聽嘅嘢就得㗎啦。Spoon feed 你接受啦，你食啦，你吞啦，唔好問，不要問，只要信嚇。咁同一時間咧，如果你公佈外星人嘅時候咧，可能呢個武器咧係令到某啲嘅國家嘅金融發生信心危機嘅，拖垮對方都得嘅。咁之前喺英國有啲報道都講嘅，咁如果未準備好嘅時候咧，可能啲人會引發恐慌咧，係咁擠提啊諸如此類咧，唔知㗎喎。如果係咁嘅時候，如果可以繼續去鞏固佢嘅權力，咁何樂而不為咧？或者可以更加容易咧去操控人嘅時候，何樂而不為咧？我之前都講過啦，如果佢嚟緊根本就係想反人類，亦都係敵基督嘅時候，佢用呢個姿態走出嚟，
台面上面道貌岸然，台底之下繼續都係做緊 Jeffrey Epstein 嘅嘢可能手下有成千上萬嘅 Jeffrey Epstein 幫佢做嘢，有乜問題咧？一樣啫嘛。如果係咁嘅時候咧，呢個世界局勢咧，即係走向聖經啟示錄所預言嘅最終戰咧，就遲啦，就近啦所以今次咧由深去淺咁樣啦，即係主要就由 Charlie Kirk 呢件個死咧，有第三個或者第三個暗殺團體開始引發嘅，又牽涉到瓜爛藤咧，依家個世界局勢咧係發生緊咩事嘅？咁最後咧就用翻 Candace Owen 咧，佢一直話咧去完結。Something happens to me. Really, what I want to say to all of you guys. 即係不自殺宣言啦，有啲咩發生喺我身上，即係我唔會自殺啦。二來佢好想同大家講，佢話繼續去尋求真相嘅將你個人嘅力量發揮到最大 max is go max, like all of you, everyone. Let it never end. Let it never stop. Like you be just as bold. I am telling you. 勇敢我都佩服佢。喂，你有自己細路，佢可以請保鏢。但係你難保你嗰啲保鏢會唔會出賣你噶嘛？嗰時 Michael Jackson 都係咁啦，佢嗰個保鏢其實係同阿 DD 有關係嘅，大佬好大鑊噶喎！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其實你唔好話唔驚啊。It feels like when we are here on Earth that this is it, like we just get 80 years. That is not true, okay? Your ancestors knew that there was more. We are in this simulation where they have intentionally turned us into a godless society. 即係佢當一個虛擬空間咁，即係我又覺得依家唔係虛擬到真係一個虛擬空間，即係唔係好似 Matrix 咁。但係咧，亦都相仿呢個比喻啦，即係佢叫我哋信就信呢啲嘢好啦，冇外星人啊，冇神啊，即係得今世，冇永生㗎，冇審判㗎，係你信呢啲啦，冇耶穌冇復活啦Because they want you to be fearful and they want you to. 佢想你驚，你一驚嘅時候咧，你就易受操控啦。你一唔問問題，你即係容易接受佢俾你嘅答案咧，你係容易受操控啦。To exchange your soul, because they are of this earthly realm. You know what I mean? These are Satan's children. Obviously, these are Satan's children. 即係話呢啲係撒旦嘅子女你自己揀啦。OK， 即係依家正邪就哇，真係越嚟越精彩啦！亦都唔係我哋好簡單就咁樣正反咁，唔係咁簡單咯。你會見到係藤撚瓜撚藤，總之世界就想你相信世界嗰一套，你信權力啦，你信錢啦。呢句説話又似咩咧？即係魔鬼去對耶穌講咯，你拜我啦，萬國嘅榮華都歸你咁但係耶穌就話當拜你嘅神啊嘛，單侍奉他咁樣難㗎。你咁多靚女喺你面前嘅時候，你貴唔貴啊？明唔明我意思啊？但係睇翻今日暗以色列嘅勢頭咧，就係拜魔鬼啦，或者係極度嘅自我中心啦，唔視其他人為人。咁你願意做邊種咧？咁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喜歡就分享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